呢一次2017 ICT Paper 1 A MC 第六題，呢一題咧都係得36% 考生答啱。呢度咧同佢就講咧 ，Peter 準備 set 一個新嘅公司嘅 website， 咁咧入邊咧就有依幾條 link， 即係幾個超連結。咁咧佢啊 suppose 佢嘅顧客咧就可以透過依幾個依五個超連結咧去 access 到咧佢個公司嘅網站。好，而家題目就問啦，如果要依五個超連結，究竟啊？Peter 要註冊或者申請幾多個嘅 domain names 咧？咁我哋首先就睇睇咧依幾個嘅網址咧，佢個 top level domain 咧，或者係嗰個 country code 先。咁啊，首先 .hk 咧就係一個 country code， 咁所以呢度咧就係屬於咧同一個 domain name 嚟嘅 goodcompany.hk。咁啊，呢度可能會問啦，前面仲有個字係唔同喎，又係 web dot 啦，呢個就 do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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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t。咁呢兩個係乜東西嚟嘅咧？咁樣，咁呢個咧我哋叫做 host name， 即係你可以當係一個電腦嘅名稱 host name。呢度咧係代表咗兩部唔同嘅電腦或者唔同兩部嘅 web server， 但係呢兩個 web server 咧都可以咧共用咧同一個嘅 domain name， 就係 goodcompany.hk。好，跟住啦，睇第三個啦。咁呢度有 .com.hk 啦，咁呢度有個 country code 啦 .hk 啦，亦都有個 top level domain.com。咁所以咧，呢個咧係同上邊個 .hk 係唔同嘅另一個 domain name。所以咧 ，goodcompany.com.hk 咧就係第二個佢要申請嘅 domain name。咁至於第三個咧，剩翻就係 .com 啦，就係另一個嘅 top level domain。咁呢度咧兩個網址咧都係 goodcompany.com。咁所以咧，第三個申請 domain name 咧就係依個啦 ，goodcompany.com。咁同樣咧，前邊咧個 dot 同 web dot 咧，都係咧屬於 host name 嚟嘅啫，係個網站 server 嗰個電腦名稱。所以題答案咧就係三個 domain name， 答案咧就係 CyberCat。